家介紹一個好容易煮又快手又好味嘅。記唔記得我芝士蛋三文治呢？嗱，今次我加多一樣嘢就係餐肉。嗱，呢度呢係1塊午餐肉切粒，咁我呢度呢就有1湯匙油。咁我首先呢就較個大火熱咗佢先啦。咁呢跟住呢，我哋就擺啲午餐肉落去啦。咁個午餐肉煎到咁上下咯喎。我哋就可以將個火呢轉去中火啦。個午餐肉得之後，然後呢就打隻雞蛋落去，再加1湯匙嘅芝士，擺埋落去，然後就好似我哋整個芝士蛋三文治咁，揾隻筷子攪住佢嚟煮。就將蛋啊、芝士啊攪埋一堆一齊煮。咁去攪佢兩攪就得㗎啦。好香啊真係。好啦，跟住啦，點整起咯喎？熄火係咪好快手呢？又唔使話日日都係芝士蛋三文治，係會有變化㗎嘛。食物啊最緊要有變化，龍肉都好食得多都悶嘅，所以呢，我哋要加啲變化落去啦。呢度呢，足夠整兩件三文治嘅。又快手又好味呢，一切咁就得啦。咁咪一件啦，俾你睇下幾靚。